大家好，好高興可以喺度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哋 DSE English Paper 2考試嘅題目同埋答案文章嘅分析同分享嘅。喺我哋開始講任何一樣嘢之前呢，我都想同大家提一樣嘢嘅喎。唔知大家咧有冇一個idea 啦，或者 concept 咧，或者一個 memory 咧，記得我哋以前所拍低嘅一啲 English Paper 2嘅短片啊嚇，入邊好多時候咧就話個answer 其實你可以就咁樣記敘翻嗰件事件嘅來龍去脈，又或者記敘翻嗰一樣嘢嘅發生過程，又或者當一個故事咁講啦。咁個故事梗係有頭有尾，亦都有總結啦。咁係順序咁講，又或者咧可能係只係平鋪直敘翻咧你對嗰樣嘢嘅意見就已經 OK 噶啦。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好多時候之前拍過嘅短片都係有咁講過嘅。咁但係咧，我哋咧就冇話好具體咧咁樣去話俾大家聽點解啊，點樣做先至叫做平鋪直敘翻出嚟，記敘翻一樣嘢或者敘述一樣嘢，咁就已經符合到本身嗰個題目要求啊。咁喺今堂裏邊咧，我就會用呢個角度咧，係去同大家咧去研究一下啦，分析一下咁樣嘅。當然啦，一定會係用到咧攞到5星星級別成績嘅同學仔嘅答案文章咧，係去做一個範本去喺呢度同大家去分析嘅。而呢個嘅範本咧，正正咧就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咧，係去話俾人哋聽咧，或者係去顯示俾大家睇咧，記敘文究竟係點樣樣嘅。嗱，記敘文其實都有幾款唔同嘅記敘文嘅，或者幾種唔同嘅記敘文嘅。咁但係今次想講嘅咧，當然係其中一種啦。咁其實咧都係俾大家咧有一個大致上嘅概括嘅概念咧，大致記敘文文章嘅結構通常會係點樣樣嘅。不過咧，大家喺當你要去面對一個題目啦，都係要你寫記敘文嘅時候咧，請大家咧都要去自己再自行分析下啦。因為咧，今次我哋講嘅只不過係一個嘅大致上文章嘅結構，唔係每一個題目都係一定要用呢個結構㗎。所以呢個只係一個參考，而唔係同學仔你一定要硬淨咁樣去跟嘅喎。我哋一定要係咧學以應用啊嚇。另外咧，呢個答案文章咧，亦都係一個好好嘅例子，可以顯明到俾大家睇咧，乜嘢叫做首尾呼應。喺文章入邊咧，我哋通常都會有3大個結構噶啦。個結構咧就係一定會有 introduction，即係簡介啦，即係進場嗰段落啦，話俾讀者聽，我哋呢一份嘅文章將會係講一啲乜嘢嘅議題啦，或者題目咁樣啦。跟住就內容啦，最後咧一定要有個 conclusion 嘅喎。咁 conclusion 成日都講嘅 conclusion 咪即係結論咯、結尾咯。咁但係結論結尾又點樣可以好顯明咁樣話到俾大家聽，點樣結尾為之係比較完美一啲嘅結尾啦，亦都可以做到首尾呼應嗰個效果嘅喎。喺呢一個嘅文章範本入邊咧，大家就可以睇到噶啦。歡迎大家 scan 螢光幕上面嘅 QR code，QR code 咧係會將大家咧帶到去 PayPal 嘅版面嘅，而大家係可以喺 PayPal 嗰個平台上邊咧作出一啲嘅支持我嘅頻道嘅運作嘅。如果你仲未訂閱我嘅 channel 嘅話咧，我就好希望咧你可以係揾一個嘅鐘仔，而呢個鐘仔個掣咧可能會喺你嘅螢光幕上邊或者下邊揾到嘅，咁撳一撳你就已經訂閱咗我個 channel 噶啦。另外，我都好希望咧你為我呢個嘅短片咧都俾一個 like 我啦。咁你嘅支持係非常之重要嘅。另外咧就係分享我呢個頻道同埋我短片咧俾你嘅朋友，原因我好簡單嘅啫，我好希望咧更加多人認識我呢個頻道嘅。好啦，多謝大家嘅支持。今次咧我哋會揀選2023年 DSE English Paper 2 Part B 第3條去同大家分析一下嘅。喺我哋睇題目之前咧，我經常都會提我嘅考生咧，一定要睇清楚大題目要求我哋做啲乜，因為大題目就係考試嘅要求嚟嘅。咁好啦，我哋睇睇咯。For question 2 to 9, choose one question and write about 400 words in the space provided on pages 8 to 12. Indicate which question you are going to attempt in the question number box on page 8. 好，考試要求就係咧 Part B 呢個部分係有第2至到第9條嘅題目，考生只需要作答1條就已經 OK 噶啦。咁自己揀啦嚇。如果你作答多過1條嘅話咧，咁就有個問題喺度啦。是但有一個答案咧，一定係唔會俾分你嘅。另外就係考試最低嘅字數要求就係大概400字嘅。
咁我會建議大家寫400至到450字咧，就已經滿足到最低字數嘅要求。答案必須要寫喺答案簿規定嘅範圍之內嘅，咁就係咧第8至到第12版嘅。如果考生寫咗你嘅答案喺第二個部分或者第二啲地方咧，係唔會作為你嘅答案㗎。咁換句話嚟講咧，係應該唔會被批改嘅。咁咧，我哋亦都要喺第8版嗰個部分咧，喺個 question number box 嗰度咧，要寫清楚我哋今次係作答第幾條嘅題目。假設我哋而家係作答第3條嘅話咧，咁我哋就要喺第8版揾翻 question number box 嗰個格仔咧，係去寫翻3呢個數目字，顯示我哋而家係作答緊第3條就 OK 噶啦。Question number 3. Learning English through popular culture. Anime Expo, Hong Kong's biggest anime, manga, and video game exhibition, was held at the Hong Kong Convention and Exhibition Centre last weekend. As a school reporter, you attended the event and interviewed some people dressed in cosplay. Write an article for your school magazine. 題目嘅背景就係講緊上個週末喺香港會議及展覽中心入邊咧，就舉行咗一個嘅動漫節 Anime Expo。咁呢個 Anime Expo 係香港最大嘅動畫、漫畫同埋咧一啲嘅遊戲機或者遊戲嘅展覽啦。咁咧上個星期已經發生咗噶啦。As a school reporter， 咁考生咧你係有個角色噶，考生嘅角色就係你係學校嘅reporter 嚟嘅記者，你咧就去咗呢一個嘅動漫節，喺入邊咧你亦都訪問咗有幾個人嘅喎，而呢個幾個人咧係有特別之處嘅，佢哋特別之處咧就係佢哋係 cosplayer 嚟嘅。好啦，考生要做嘅嘢就係要寫一個文章，呢個文章咧係將會刊登喺你自己學校嘅雜誌入邊嘅 school magazine。好啦，熒光幕前邊咧就會見到一啲嘅資料啦，答案文章就喺下端啦。剛才我哋所解釋咗嘅題目嘅內容，同埋嚟緊會講嘅答案文章嘅內容咧，全部大家都可以喺香港考試及評核局嘅官方網站裏邊咧揾到㗎。咁咧我就將佢個 hyperlink 放咗喺熒光幕呢度，而大家亦都可以去呢個短片下端咧有個叫做 description 嗰個位置咧，係去複製呢條嘅hyperlink， 跟住咧貼上去你嗰個嘅 browser 就可以揾得翻有關嘅資料噶啦。咁所有嘅資料顯示喺呢個熒光幕上面嘅咧，都係我自己打字咁打出嚟嘅。如果有錯有漏嘅話咧，就敬請見諒啊嚇。喺我哋講解其他部分之前咧，我會建議大家自行咧係睇一次整個嘅答案文章。咁我會咧喺呢一個位置咧停留幾秒鐘啦，跟住咧亦都會落去下邊嗰部分咧再停留，如此類推。希望大家可以自己去自行睇一睇成篇文章啦。同大家去概括睇一睇咧，整篇嘅文章嘅字數安排嘅喎。咁咧，我就會將整篇文章嘅 structure 咧係分開咗3大部分嘅 introduction、content 同埋 conclusion。大家可以睇一睇嘅就係 introduction，就係由文章嘅 headline 呢部分去到第一段嘅最尾嘅，就係 introduction 啦。考生係用咗93字。content 咧就係整篇文章裏邊嘅第2段、第3段、第4段、第5段都係 content 嘅部分嚟嘅，咁佔咗係474字嘅。最尾係 conclusion 呢個部分，考生係寫咗喺最尾呢一段，即係第6段嘅。咁考生用咗141字去完成嘅。整篇文章嘅數目字數咧就係708字嘅，都係非常之多字嘅一個文章嚟㗎嚇。好啦，咁就都俾大家去睇一睇大概嗰個嘅分佈啦。就係而家呢個文章咧，就係個 introduction 同個 conclusion 咧係一定
相比之下咧，係點樣都會少過 content 嘅。嗱，93對比474一定係少過啦。跟住呢個141相對474，咁一定係少過啦。咁大家都要留意翻啦，原因就係 content 係講緊好多嘅 main point 啦。呢度咧係數埋咧都有2大 main point 或者3大 main point 可以分到。好啦，咁所以就係 content 點都好啦，係一定多噶啦字數。咁而相比之下 introduction 同 conclusion 又點睇呢？以往我哋做一啲嘅分析文章咧，嗰啲文章都有機會係 introduction 多字數過 conclusion 嘅。而今次顯示俾大家睇嘅呢篇文章咧，就係相反咯，就係 conclusion 嘅字數多過 introduction 嘅。其實冇一個最主要嘅標準嘅，而係咧想俾大家知道咧，其實原來呢兩組字數多與寡咧，未必係一定斷定到你成功與否嘅。不過你最緊要就係知道咧，大致上字數嘅 ratio 咧，就一定會係 introduction 同 conclusion 比較會少過 content 嘅。呢個部分我哋係會以 marking scheme 入邊嘅框架去同大家咧去高呼一下呢篇嘅文章嘅。但係因為咧，我哋今堂本身個目的係想以 narrative first person narration 呢個角度去睇呢篇文章啦，所以咧我哋都會主要咧係放多啲嘅時間咧喺呢一 part，咁希望可以同大家去了解多啲嘅。當然啦，去到講 language and style，我哋會講一啲呢篇文章入邊係有啲獨特之處，我哋會攞出嚟講啦。另外就係 organization 啦。今堂我哋都會咧注重講一講咧首尾呼應係點樣做法。呢一篇文章咧做得好好嘅，咁所以都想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嘅。好啦，content 通常我都會放呢一樣嘢喺度嘅啦 genre writing style。咁個 writing style 咧就係講緊啦，呢個嘅敘述文啦。咁呢個敘述文咧，其實作者就用咗 first person narration。首先我哋要了解咩叫做 first person narration 先。就係整篇文章或者整個故事篇幅入邊咧，其實作者即係考生啦，佢係有一個角色扮演嘅喎。而佢角色扮演係啲乜嘢咧？當然每一個文章都會唔同嘅。咁喺呢度咧，大家頭先睇完呢一篇文章咧，相信都好清楚佢嘅角色係咩㗎啦。佢就係一個 reporter 啦。好啦，咁佢以一個嘅 first person narration 去做呢件去處理個答案啦。咁有啲咩特色咧？就係咧，因為作者自己已經係一個角色啦，而佢要將整個故事講翻出嚟添。咁就係會用到 I、me、my、my、mine、myself 等等呢啲嘅字咧，係去分佈喺佢個文章入邊嘅。當然要視乎咧嗰個句子、嗰段落，甚至乎嗰篇文章需唔需要用到咁多嘅 first person 嘅代名詞，我哋叫做 pronoun 啊，呢啲叫做會唔會用到咁多咧？咁喺呢篇文章裏邊咧，佢係唔需要用到咁多種類嘅代名詞嘅。highlight 咗藍色嘅部分咧，就喺文章入邊咧顯示到俾大家睇，就係咧呢位嘅考生佢所用到嘅 first person narration 嘅 pronoun。好，咁喺第一段咧好清楚嘅。如果你係讀者嘅話咧，你睇第一段就知道作者自己咧係喺呢個故事入邊都有一個嘅角色扮演嘅喎。OK，個角色扮演咧，亦都係喺第一段咧就大家會理解到嘅。佢係一個 reporter，佢去咗睇咗呢一個嘅動漫節，而有啲嘢咧要記敘翻嚟，要 report 翻俾大家去知道或者去了解嘅喎。咁所以佢係有個角色嘅。第二樣嘢咧，記敘文啦，其實就記敘一啲嘅事件發生啦，或者係寫一個故事出嚟㗎。咁每一個故事或者每件事件發生咧，都會有次序嘅。咁我簡單叫呢啲次序就叫 timeline。次序嘅意思咧，就即係話可能係講緊發生咗一樣嘢，或者做完一樣嘢，我先至會做下一樣嘢，下一樣嘢先會再發生咁樣嘅。咁即係話咧係有次序咁發生每一件事嘅。而喺呢一個嘅文章入邊個特色咧，就係呢個考生佢用唔同嘅 paragraph 係去表示每一件事所發生嘅，就即係話一個 paragraph 裏邊佢會表示咗呢一件事發生啦，下一個 paragraph 就講緊下一件事所發生噶啦，再下一個 paragraph 就係敘述翻之後嗰件事所發生嘅東西啦。咁我哋可以咧喺呢度咧有個少少嘅
chart 啦嚇，一個process 嘅 chart 啦，可以同大家再分享多少少嘅，就係首先記敘文咧應該要係 setting the scene 嘅，就即係話咧將個場景咧係攞出嚟俾讀者了解咗先，究竟其實呢一個場景係發生係咩嘅場景嚟㗎？而家個場景係好清楚就係動漫節啦。咁喺第一、第二段咧就係 setting the scene 嘅 paragraph 嚟嘅。咁第一段咧就係想 set 咩 scene咧，就係話，作者自己咧就話動漫節其實好長，已經有好長嘅歷史。咁一路以嚟咧都好多人都覺得有啲怪嘅，啲人點解會扮其他人啊等等嘅嘢有啲怪嘅。咁但係因為咧近年裏邊咧就有一個即係吹緊呢一種嘅風啦，咁所以咧就好多咧中意睇動漫嘅人咧數目就即係超級增加啦。咁而家咧就讀者就話我自己上次咧上個禮拜咧就去咗，咁而家咧就想同大家咧去了解一下點解咁多人會中意睇動漫啦。又或者你如果未睇嘅，可能咧喺呢度嚟講，我可以 update 下你喎。咁已經係一個進場嘅場景嚟嘅。好啦，第二段係點解又會係進場嘅場景咧？我個人嘅理解咧，就係佢好似帶到我係一個讀者啦，佢帶咗我咧去到呢個動漫節嘅門口咁滯啦嚇。去到個門口，佢就話俾我聽，嗱，你睇下呢個動漫節係非常之特別㗎，因為咧佢咧將呢個意思啦嚇，佢咧就將咧呢個世界咧有啲翻天覆地喎咁樣。所以咧入去睇下啦，有好多特別嘅嘢咧，你可以發掘到同埋睇到嘅。尤其是咧，有好多人咧都會係有 cosplay 啦，同埋咧有其他嘢係好特別嘅。好啦，咁就係即係兩段啦。第一段就係作者主要就講話自己係 reporter 啦，我去咗啦，而家想即係同你報道翻啦，同埋咧 update 下你啦。如果你唔清楚呢件事嘅話嚇，咁另外就係話而家其實動漫節咧係非常之特別嘅。嗱，我好似帶咗你去到個會場面前啦，OK，好啦，咁跟住就當然係好似要再帶你入去個會場入邊咁樣啦。咁喺會場入邊，作者做咗啲乜嘢咧？佢第一件事嘅記錄咧，就係話我曾經同咗兩個女士傾偈嘅。好啦，咁就呢一段啦，就係好啦，咁佢就敘述翻有咩事情發生咯喎，即係我叫呢度第三段啦嚇。佢就同咗兩個女士傾偈嘅，咁內容我唔多講啦。咁佢就講話呢兩個女士有啲乜嘢分享啦。咁另外咧就第四段啦，第四段咧亦都係同咗另外一啲嘅另外一個人咧係去做咗一個簡短嘅訪問。咁呢個訪問咧，佢亦都敘述咗好多去訪問即係佢見到嘅嘢啦，佢訪問嘅人係點啦，佢個訪問嘅人講過啲乜嘢啦，等等咁樣啦。咁好啦，咁就即係話咧，係文章入邊嘅第三、第四段就係講 cosplayer 啦。咁佢再敘述第二啲下一樣嘢喎，下一樣嘢所發生嘅咧就係，咦，除咗 cosplayer 喺呢個動漫節入邊你可以見到之外，原來咧又有一個好特別嘅位置啊，或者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喎。而呢個地方咧係擺滿咗好多嘅攤位嘅，攤位入邊有好多人咧係賣緊自己創作嘅小東西咁樣啦。咁呢個咧就係佢講翻，佢見到有啲 booth 啦，即係有啲攤位啦，有啲人啦，佢哋做緊啲乜嘢啦，有啲咩咁特別啦。咁就喺第五段嘅。而再落啦，就係叫做喺個動漫節入邊嘅最尾嘅部分咯喎。咁就喺第六段，你會見到佢顯示咗出嚟嘅，就係最後咧，動漫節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喺呢個地方裏邊咧，人咧所有人啦，或者即係嚟呢度動漫節嘅人啦，都可以享受到咧一個好特別嘅時刻。有某啲嘅情況之下咧，有啲人可能會覺得呢幾日呢幾天嘅動漫節咧，就係全年最好嘅幾天啦。咁佢就喺呢度即係又講一講最後佢自己一啲嘅總括啦喺動漫節入邊見到所見所聞所做嘅嘢嘅一啲嘅總結啦好啦，咁呢啲就係一啲嘅事件嘅敘述啦，去一件事，跟住就再落一件setting the scene啦，跟住一件事啦，跟住再一件事啦，跟住最後又一件事啦，跟住之後就即係完結啦嗰個嘅動漫節。咁就係 timeline 啦。希望可以話到俾大家聽乜嘢叫做 narrative。narrative 就係咁噶啦，係由個 timeline 次序，又或者可能係啲事情嘅逐步咁敘述出嚟嘅。好，咁跟住再落咧就係 language and style 咯喎。
喺呢度嚟講咧，我通常 language and style 咧就會放 tone and manner。tone and manner 咧都係講緊究竟係用 formal、informal 同定係 semi-formal 嘅英語啦。喺呢度咧，我哋就會用 semi-formal 嘅英語嘅。較早前咧，我有其他嘅短片就係、有講過正式同埋非正式英語係啲咩嚟嘅，大家咧都去嗰個短片再睇一睇，咁你就會了解到 semi-formal 究竟係啲乜嘢嘅東西，從而咧你可以自己係選擇究竟呢個嘅文章你應該用，即係你要寫作呢個文章嘅時候，你應該用乜嘢嘅tone and manner 去處理啦。好，咁最值得一提嘅就係、即係呢一 part 最值得一提嘅就係 direct and indirect speech 呢一樣嘢啦。原因咧，整篇文章係講緊讀者係一個 reporter，佢去呢一個嘅動漫節咧係有職責要做嘅喎，佢就係要即係訪問啦，跟住咧寫翻出嚟啦，跟住就向大家咧刊登呢一個嘅文章。好啦，咁訪問同埋寫翻出嚟咧，通常咧就會係你敘述翻你當時做過啲乜嘢啦，甚至乎你敘述翻你遇到嗰個人，你同嗰個人説過嘅説話嘅內容啦，咁嗰個人嘅回答同埋或者嗰個人嘅回答內容啦。咁我哋可以留意下啦。文章裏邊咧係用咗一啲嘅句子結構，我哋簡稱咧叫做 direct and indirect speech 嘅句子結構嘅。咁就係、如果大家唔清楚咩叫做 direct and indirect speech 咧，我亦都有另外一條嘅短片，大家可以去睇一睇啦，參考一下。咁喺呢一個嚟講咧，就好好嘅時機咧，係重溫下咩叫做 direct and indirect speech，同埋咧喺呢個短片好清楚話俾大家聽，你點樣用，點樣去處理個 punctuation，即係嗰啲逗號啊、inverted comma 點樣用啦，幾時放喺邊度啊等等呢啲嘅叫做規則啦，大家都要認識。如果唔係咧，你唔清楚嘅，或者你唔清楚嘅話咧，你會有機會用錯。你用錯咧，咁整個即係呢個 indirect speech 嘅部分咧，可能你就會 present 錯咗出嚟㗎啦。咁喺 grammar 上邊就會屬於一個嘅 mistake 啦。咁好啦，言歸正傳啦，direct and indirect speech 咧 throughout 呢一個嘅文章，大家都會見到我 highlight 咗yellow 嘅部分嘅，咁就係 indirect speech 入邊啦。係一啲嘅訪問訪問者嘅説話內容啦。咁所以咧佢會用咗呢個嘅結構咧，放咗訪問者嘅説話內容咧，成為佢文章寫作出嚟嘅內容喎。咁變咗咧係有唔同嘅層次啦，即係唔係淨係敘述咯，而係咧我敘述翻嗰個人當時講嘅説話。咁有唔同嘅層次喺度嘅，咁大家可以留意下。如果你遇到類同嘅題目嘅話，可以嘗試下用 direct 同埋 indirect speech 去處理下呢個答案啦。另外咧，去到最尾啦，就係 organisation。organisation 呢一 part 咧，都值得講嘅，就係咧，因為呢個同學做到首尾呼應，做得都非常之清脆利落，同埋我覺得都幾好嘅。咁喺 introduction，如果喺結構上面嚟講咧，寫作咧，我哋應該要做到一個嘅叫做結果啦或者效果啦。你要做到嘅效果係咩咧？就係你要 create interest。喺我哋嘅 introduction 入邊咧，點樣 create interest咧，就好視乎你平時點樣寫作啦。即係真係寫得多或者睇書睇得多咧，你會有好多參考嘅範本咧，幫你去 create interest 嘅。好啦，咁喺呢度嚟講咧，我會特別講到嘅咧就係同學仔喺佢個 headline 嗰度咧，就已經 create 咗一個 interest 噶啦。咁就係話 Does anime bring creativity to the table？ 意思就係話動漫究竟可唔可以帶嚟更加多嘅創作咧？咁樣好啦，咁呢度已經 create 咗一個嘅interest 俾讀者噶啦。咁而呢一段咧，其實我哋都要寫嘅就係個內容會包括咗一啲嘅 background 啦，即係咩人喺入邊啦，做過啲乜嘢啦，或者咩東西啦，地方啦，時間啦，點解我要報導啦，或者點解呢件事件會發生㗎啦，等等嘅嘢嘅。咁當然啦，呢度都仲有少少其他嘢。咁我覺得就呢啲嘅結構上面嘅嘢咧，係俾大家係去作一個參考，而唔係咧俾大家去即係硬性咁樣去記啊。咁大家記住，真係要flexible 啲同埋學以致用啦。OK，好，言歸正傳啦。咁就喺呢一段入邊咧，同學仔咧亦都有陳述到呢一啲嘅背景資料啊。背景資料就係話而家我係講緊動漫節入邊嘅嘢啦。而動漫節喺邊度發生嘅？喺香港喎。咁有啲咩東西咧？就當然有
動漫啦，同埋會有一啲嘅 video game 啦嚇。另外咧就幾時發生啦？上個星期嘅週末啊嚇。咁點解佢要講咧？咁佢都係有講過就話，近年咧即係動漫咧其實有好長嘅歷史㗎啦，但係咧都好多人都覺得有啲古怪嘅。但係咧，去到近年來咧，就突然間好多人咧都會睇動漫㗎噃。好啦，咁就由我咧去咗呢個嘅動漫睇完啦，咁我亦都做咗一啲嘅訪問。咁咧等我嚟話俾你聽，呢個動漫節係啲咩嚟啦？同埋咧，如果你未去嘅話咧，或者未去過嘅話咧，我就 update 下你啦咁樣。咁於是者咧係 create 咗個 interest，希望讀者第一知道佢嘅以下落嚟想講咩啦，第二就係希望讀者有興趣繼續睇落去嘅。好啦，咁跟住咧，我特別要講就係 headline 啦，剛才講咗啦。咁啊，而家要跳落去講 conclusion 啦，因為 content 呢個部分我要 skip 嘅。咁啊，首尾呼應個尾係咩咧？就係個 conclusion 啦。conclusion 咧喺結構上面嚟講咧，就一定要再去提及翻文章內容所講過嘅重點啦。嗱，喺呢度嘅文章內容嘅重點咧，佢就係再講翻喺呢一段入邊啦，再講翻我個內容入邊咧有講過cosplayer 嘅嚇，我亦都咧有提及過 people who had booths 嘅，OK 嗱，內容自己睇啦。咁總言之係提及到呢兩樣嘢㗎，我個content 個部分嚇。咁而家咧我就有啲乜嘢嘅 final thoughts，我最後覺得係乜嘢啦，又或者我喺呢個動漫節咧知道咗啲乜嘢啦，或者學過啲乜嘢啦，咁就可以喺度提及嘅。好啦，最後咧就係我 highlight 咗嘅紅色呢部分，就係我覺得係好直接同個 headline 咧有個首尾呼應得好應嘅，就係 I believe that everyone anime 呢個應該係 anime watcher or non-anime watchers should experience this fascinating moment at least once in their lifetime. As the community becomes bigger, the more creative people will become. 好啦，咁就係咧個尾部分咧就係講緊我好相信或者我相信每一個人，佢講緊每個人咧就係無論你係 anime 嘅watcher 或者唔係，即係你唔係咁中意睇嘅，或者你唔睇 anime 嘅，都應該咧要嚟咧係去經歷下呢個咁超凡咁特別嘅時刻，因為咧呢個咧可能係即係因為呢個咧係一個好超凡嘅時刻喺你生命裏邊啊嚇，好超凡嘅時刻，你一定要經歷下啦咁樣嘅意思。好啦，咁跟住佢就繼續講落去話，而呢一班人講緊 everyone，無論你係 enemy watcher 或者唔係，呢一班人如果越嚟越多人數嘅話咧，即係呢一個嘅小社區啦嚇，越嚟越大啦，越嚟越多人啦，咁咧就等住就會令到更加多有創意嘅人咧會走出嚟啦，又或者咧衍生到更加多有創意嘅人出嚟個市場去分享啦，咁樣咁嘅意思。好，咁樣咧就係正正首尾呼應咗咧 headline 所問嘅所謂嘅一個問題啦，就係話你覺唔覺得 anime 係可以將創作咧發揚光大啦？咁就即係話可以咯，嚇，我相信係可以嘅。OK，好，咁咧去到呢度咧，我哋就講完晒咧乜嘢叫做 narrative first person narration 啦。咁大家要注重嘅就係留意翻作者即係考生佢自己喺文章係有一個嘅角色，佢係佔一席位嘅。咁另外就係 narration 或者 narrative 嘅意思，就即係話我哋要敘述翻啲事件一件一件一件有次序或者有系統咁樣咧，係去表達出嚟，咁就已經 OK 噶啦。咁另外 language and style，大家記住啦，如果我哋係寫一個嘅咁樣嘅 report，即係一個嘅報導嘅話咧，咁我哋係可以或者應該要係包含下咧呢啲嘅 direct 同埋 indirect speech 啦。最後首尾呼應呢個亦都做得好好嘅例子嚇，咁 headline 同埋後邊已經答咗個 headline 嘅嘢，咁呢個就叫做首尾呼應啦。歡迎大家 scan 螢光幕上面嘅 QR code，QR code 咧係會將大家咧帶到去 PayPal 嘅版面嘅。
而大家係可以喺 PayPal 嗰個平台上邊咧作出一啲嘅支持我嘅頻道嘅運作嘅。如果你仲未訂閱我嘅 channel 嘅話咧，我就好希望咧你可以係揾一個嘅鐘仔，而呢個鐘仔個掣咧可能會喺你嘅熒光幕上邊或者下邊揾到嘅，咁撳一撳你就已經訂閱咗我個 channel 噶啦。另外，我都好希望咧你為我呢個嘅短片咧都俾一個 like 我啦，咁你嘅支持係非常之重要嘅。另外咧就係分享我呢個頻道同埋我短片咧俾你嘅朋友，原因我好簡單嘅啫，我好希望咧更加多人認識我呢個頻道嘅。好啦，多謝大家嘅支持。